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溫哥華房地產資訊站。今日咧又帶大家咧去睇下我一個新嘅 listing 啦。咁呢個 listing 嘅位置喺邊呢？就係喺 Mount Pleasant。Mount Pleasant 咧，我之前咧同大家介紹過呢個區咧，我預佢為咧係一個叫做溫哥華版嘅 SoHo 區。點解咁講呢？之前咧，如果大家有睇過一條片 E15 嘅話咧，就有介紹過咧呢一個位置好多嘅一啲嘅 art 啊，有一啲嘅好靚嘅塗鴉啊，係俾大家去觀賞嘅。不特止啦，其實呢一區咧係一個新興區域啦。點解咧？就係好多嘅後生年青一代咧係中意喺度居住，中意喺度買啦，有好多新嘅 development 啦。同時間咧亦都好受咧租客歡迎嘅。有兩點，第一樣嘢就係咧喺呢個區咧將會係一個新嘅一個 hospital， 個名咧就係 St. Paul's Hospital 咧，由呢個 downtown 咧就會搬過嚟 Mount Pleasant。咁呢一個 hospital 咧個 cost 嘅成本咧係有2.1 標咧，政府咧係會撥落嚟起呢一個新嘅醫院。到時就會好多一啲專業人士，包括係醫生啊、護士啊，佢哋都可能會喺度買或者喺度住啦、喺度租啦。同時間第二點就會有好多新嘅 tech company 都會入嚟，包括係 Samsung 嘅呢個 R&D Institute 咧就會喺呢度咧就落成啊。同時間咧有一啲第二啲嘅 tech company， 包括咧就係一個 marketing tech company 啦、Hootsuite 啦，都會喺度咧做佢哋嘅 office 嘅。咁所以咧呢度嘅職位咧會越嚟越多，帶動到咧呢度嘅租務同埋咧屋價啦。咁講咗咁多咧呢幾個區嘅資料之外咧，同大家講一講呢一棟樓先啦。咁呢棟樓咧，因為係新樓啦，但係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唔需要俾 GST 新屋稅嘅。咁詳情咧記得就睇到去後面，我同大家詳細再講解一下。咁記得啦，睇片之前記得 like 我哋 video、subscribe channel、hit 埋個鈴鐘仔，乜問題留言翻嚟啲 comment 啦，或者 WhatsApp、WeChat 我都可以加埋落個 Facebook page， 你所有資訊你第一時間收到，同埋分享俾你有需要睇嘅家人或者朋友睇啦。咁我哋而家即刻睇樓啦！呢一棟樓個名咧叫做 Second and Main， 係一個全新2021年今年先至落成嘅 building 嚟嘅。咁呢棟樓咧就係石屎水泥建造嘅。咁今次我同大家介紹咧會係一個 studio 嘅單位啦。同大家講一講呢個 location 先。首先咧喺溫哥華咧，其實 SkyTrain 咧有一邊咧就係西同埋東，即係咧向東去到咧 Burnaby 嗰邊，有一邊咧就係北去到南 Downtown 同埋 Richmond 嘅 Airport 嗰一邊嘅。咁我哋呢個 location 啱啱就喺呢個兩個嘅交叉中間嗰個位，咁所以咧我哋如果咧係行去 Main and Science World 嗰邊嗰個 SkyTrain Station 咧，就可以去到 Burnaby 嘅。如果咧大約行路或者係大約揸車，講緊揸車可能3分鐘到啦，行路可能大約10分鐘到啦，去到呢一個Olympic Village 嘅 SkyTrain Station 咧，就係可以去 Downtown 同埋咧去 Richmond 噶啦。咁而家咧同大家咧去講一講咧，就係我哋呢棟樓咧第一嘅 information 先。首先第一樣嘢咧，呢棟樓咧有233個 unit 啦，咁總共樓高咧就有12層嘅。咁陣間同大家睇咧就會有一個 studio 或者係一房啦，可以變成一個一房。陣間你就會睇到，咁咧佢有一個480尺啦。咁我哋今次嘅嗌價咧就係599000嘅。咁咧你而家睇緊片嘅時候咧就係已經啱琴日先上盤嘅啫。咁咧呢度到啦，我哋而家帶大家咧就去上面睇睇啦。咁我哋嘅 unit number 咧就係408嘅，咁我哋個位置咧就係向東北嘅，咁可以睇到一啲嘅山景同埋 city view 啦。入去同大家參觀一下先啦。入到嚟屋啦，間隔方正，側邊呢一個位咧就係佢一個 den 嘅 area 啦，咁可以睇到咧係可以放到一個書台喺度，或者咧攞嚟做自己嘅一個 storage area 都冇問題嘅。側邊咧佢亦都會有一個 closet 啦、wardrobe 喺度啦，就可以放下鞋啊、放下啲大褸啊咁樣樣啦。咁就唔會浪費空間添啦。咁一去到前面咧就會係佢呢個 kitchen 噶啦。咁首先咧有佢嘅焗爐啦，咁用嘅牌子咧就係 Porter and Charles 嘅。之前同大家都介紹過呢個牌子咧係一個 Canadian brand 嚟嘅，加拿大牌子，2005年咧就成立嘅，喺 Ontario 嘅。By the way， 咁就同埋咧就係 microwave Panasonic 嘅，然後咧就係佢嘅煮食爐啦，咁亦都係用翻 Porter and Charles 嘅啦。上面亦都有個抽出式嘅一個抽油煙機，見到咧佢嘅櫥櫃都係比較咧就係 slick 啲嘅 design， 就跟翻咧佢呢一棟大廈咧一啲嘅風格啦。咁見到咧都係一啲比較 matte 面嘅一種設計，好 metallic 嘅 feel 到佢就有一種呢個應該係 aluminium 嚟嘅。
收納空間咧都頗多嘅。佢仲裝埋咧呢一啲嘅 organisers 喺度咧，咁就可以俾大家我嚟放下啲筷子啊、刀叉啊咁樣啦。咁啊下低亦都有啲位置，咁下面呢個位置就放下鑊啊咁樣啦。咁其實講真啦，如果你買嚟咧係攞嚟投資嘅話咧，講真附近咧亦都有好多食肆。頭先有提及過 Olympic Village 好多嘅西餐廳，亦都會有一啲嘅比較新潮啲嘅酒吧啊等等啦。咁附近亦都有 grocery store 啊。咁其實咧就講真咧，如果喺度居住咧，係尤其是年輕人嚟講咧，比較少煮飯嘅話咧，保養間屋咧就更加好嘅。咁同大家再繼續睇埋落去咧，就係佢呢一個單嘅洗碗盤啦，咁都係不鏽鋼噶啦。咁佢呢一個 countertop 咧，咁就係一個 quartz 嘅 countertop， 同埋嗰個 backsplash 都係同一個物料嘅。佢呢一個咧就係都係 Porter & Charles 洗碗嘅機啦，咁啊2層嘅。跟住咧就係佢呢一個 built-in 咗嘅雪櫃啦，咁24寸嘅。咁牌子咧就係 Liebherr， 咁咧就係一個德國嘅牌子嚟嘅。嚟到嚟我哋個客廳位置啦，咁個客廳咧側邊有一個嘅衣櫃喺度嘅，咁啊可以俾你我嚟擺下衫噶啦，咁都相當之大嘅一個衣櫃啦。咁然後咧就過嚟呢一個位置啦，嗱，如果睇到啲相嘅話咧，呢一個位置就會係放 sofa 嘅，呢度起碼可以放到一個雙座位嘅 sofa 都冇問題㗎啦。然後佢嘅地板咧就係 engineered hardwood 實木地板嚟嘅，咁佢呢種設計咧就係叫做 white plank 嘅一種設計咧，就會比較闊身少少，睇落咧就會比較豪華啲㗎啦。咁嚟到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落地玻璃，同埋咧就係有佢嘅露台喺度啦。今日咧就落緊雨嘅，咁天氣好嘅時候，望出面咧可以望到東北咧嘅山景嚟嘅，咁啊非常之靚一個 city view 啦。個露台咧喺出面亦都可以放下啲餐台啊、餐凳啊，咁啊平時如果好天嘅時候喺出面食晚飯啊，或者飲杯嘢都非常之好啦。嚟到呢個位置咧，咁就放咗張 coffee table 喺度啦，側邊就係放電視啦。咁其實呢個空間咧係好闊㗎，有13尺㗎。咁所以呢個電視咧其實係可以買再大好多都得㗎。大家睇一睇呢一個空間其實係非常之遠嘅。如果我坐喺呢度睇電視嘅話咧，呢個電視都覺得有啲細啲，再買大啲都仲得。咁我哋去到呢一個空間位置啦，咁其實呢一度咧就係我哋所講究竟係 studio 定係一間房啦。原因就係其實呢度咧係可以放一張床嘅，呢一個位置咧可以放到一張 queen size 床啦。咁可能咧兩個 nightstand 要細翻少少，但係如果咧你個 nightstand 大啲嘅話，可以放一張 double 冇問題啦。俾咗我嘅話咧，我就會整一個 Murphy bed 喺度，就可以拉落嚟啦。咁咧就會比較慳位啲啦。平時如果係唔使瞓覺嘅時候咧，拉翻上去呢度咧就可以做一個餐台嘅 area 都冇問題啦。咁同埋咧，其實有好多嘅 possibility 嘅，例如就係如果你想將間房咧隔開嘅話咧，就可以喺呢一度 install 一個嘅 sliding door 喺度啦，去到呢一個位左右咁樣 cut 過嚟呢度又得啦，或者係兩邊分開一半咁樣 cut 都得啦，就變成呢一度嘅空間就係佢睡房再加佢嘅客廳啦，呢一邊咧就變成一個書房都 OK 嘅。咁同埋咧，同大家講一講咧，佢樓底啦，目測大概係8尺8左右啦。咁個空間咁都相當好，見到上面咧亦都有一啲出風位。呢啲出風位咧就係一個 forced air 嘅 system 啦，有冷氣有暖氣啦，咁都係包喺管理費度嘅。咁管理費咧大約就係330蚊一個月嘅，咁就包頭先所講嘅冷暖氣啦，仲有佢嘅熱水啊、園藝啊、管理啊、鏟雪啊，同埋佢嘅設施。咁設施嘅話咧就會有一個 gym 啦，同埋佢有一個 rooftop garden 嘅。咁啊 rooftop garden 咧個景就非常之靚嘅。咁我哋入到嚟個廁所位啦，咁佢首先個 countertop 咧都係用翻 quartz 嘅設計咧，同出面嗰個廚房咧個物料一樣嘅。咁入到嚟呢邊咧就係佢嗰個 shower 嘅位置啦，見到佢 shower 咧側邊嘅呢一啲磚咧都係用翻 porcelain tile 瓷磚嘅，用一隻大嘅一種瓷磚嘅。好啦，咁頭先片頭嘅時候同大家賣個關子係講 GST 嘅問題，大家可能會有一個問號出咗嚟話：喂，呢一間屋唔係已經起好咗，點解要俾 GST 呢？嗱，首先同大家講一講咧，屋咧起咗之後咧，新屋嘅話咧，佢可能會有 GST 嘅問題。究竟佢點樣為之係新屋呢？你可以私信我，或者當然啦，你可以查詢你自己會計師或者稅務律師都 OK。咁所以咧，你喺買一間新屋嘅情況之下咧，最好咧都 check 清楚究竟需唔需要俾 GST 啦。
咁第二點就係乜呢？我哋今日介紹呢間屋呢，雖然佢係一間新嘅屋，但係呢，喺 GST 方面呢，就係可以包含喺個價錢裡面嘅。咁所以點解我提出呢點就係話，如果你喺出面揾緊一啲新嘅屋，有可能要俾 GST， 但係你到最尾先可能會知。呢個帶出我第三點就係乜呢？如果你睇到一間新屋，你對佢有興趣，可能你睇晒樓啦，去到傾價嘅時候，你先發覺傾完個價錢，到最尾都係要加翻個 GST 上去，到最尾可能 out of 你嘅 budget 嘅，變咗你嘥咗你自己嘅時間。咁所以咧，通常我自己因為我自己做過好多類似呢類型嘅新屋嘅買賣啦，咁我好清楚究竟咩情況之下要俾 GST， 或者你究竟點樣去睇需唔需要俾 GST， 或者就係喺 bargain 之間究竟 GST 可以點樣邊一方去俾呢方面咧，我都可以俾你咧更加深入嘅了解。所以如果你揾緊新屋嘅話咧，你可以同我私信咧，我再講詳細啲嘅資料俾你聽啦。咁而家講呢一個單位嘅一個結論啦。首先，我哋呢個單位嘅嗌價 asking price 咧就係59.9萬啊。咁佢嘅尺價為翻大約1200幾左右啦。咁其實喺呢區，如果你睇到以前過往掛牌成交嘅價錢嚟講咧，係算係低嘅。咁如果你想知道究竟幾時收 offer 咧，你可以私信問我，或者咧問翻你自己經紀都得啦。同埋咧就係約我哋去睇樓，絕對歡迎嘅。咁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咧呢一個單位咧附近嘅租務市場嚟計啦，大約可以租到2000蚊至到2200蚊，咁都係以你自己做嘅 research 為準啦。咁同埋咧呢一區亦都好受租客歡迎。之前有提及過，有好多嘅大公司甚至乎係大醫院將會喺度落成，咁所以咧佢呢度嘅升值潛力同埋佢嘅租務嘅一個 potential 都係非常之大嘅。咁第三點咧就係佢嗰個 location， 頭先有提及過咧，佢就係去 SkyTrain Station 兩邊咧嘅交叉位咧都係非常之方便，附近亦都係 Olympic Village， 所以我哋呢一個區 Mount Pleasant 喺呢近年裡面咧都係好受歡迎嘅一個區域嚟嘅。咁我哋今集咧就講到係咁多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咯，拜拜。